欢迎大家收睇家庭乐安居，我是节目主持人胡逸轩。上次的节目里面呢，就跟大家讲了关于很多避长炭的一些知识，甚至乎是一些功用是有几劲和几神奇的呢。上次梁先生就已经跟我们讲解得很清楚了。今次的节目里面呢，继续请来的避长炭专家梁先生跟大家讲一下。梁先生你好啊。咁就其实在上次呢跟大家倾过偈的时候呢，都讲到很多避长炭的一些用处啦。其实很多朋友都想问一下，其实那个避长炭买了翻屋企嘅时候咧，究竟嗰个份量要几多先可以发挥到佢哋嗰个功效嘅咧吓？嗱，一般嘅建议咧就系每100平方尺就系摆8公斤嘅，咁但系喺香港生活。啲地方咁細啦，咁其實都冇可能話每100公尺就擺8公斤。咁通常我就會根據我哋個人生活嗰、那個嗰、那個情況而建議啲客人係點樣用法。咁一般嚟講，譬如客廳啦、飯廳啦、書房啦、同埋床頭啦、同埋依個比較潮濕嘅廁所，咁我都會建議客人每個地方可能擺1至3公斤不等，咁視乎翻個情況有幾潮有幾差啦，或者幾潮濕啊，或者空氣有幾唔流通啦，咁根據翻個情況而放嗰個份量嘅，咁而廚房咧就會係放喺都係星盤啦，最主要係呢幾笪地方啦，咁其他嗰啲就睇根據翻行自己個喜好啦。咁譬如佢有時有啲客人比較驚緊張呢、這個電磁波嘅，或者佢想空氣好啲嘅，咁就可能會放多少少唔同嘅碳落去啦。其實嗰個避長碳咧，係點樣嘅情況底下先會失去咗佢嘅功效嘅？嗱，好多朋友都會擔心呢一樣嘢嘅。係。避長炭其實就唔會失去個功效嘅，咁最多只可以話佢就係話佢吸濕或者淨化空氣個能力減低咗嘅啫。點解會咁樣減低咗呢？就係頭先可能上一集我哋講過啦，一個叫多孔質嘅結構，咁就係因為個多孔質結構佢已經吸咗一定份量嘅塵埃、細菌或者係其他嘅雜質，咁佢嗰個多孔質嗰個窿越嚟越少嘅時候咧，咁佢個功能咧就會慢慢會減弱嘅。咁但係點樣可以用得翻咧？就係我哋只需要定期清洗。點樣清洗法咧？嚇，咁點樣清洗咧？好簡單嘅啫，就係話，譬如好似嗱呢啲長身嘅碳，咁我哋用一啲濕布去抹一抹下佢。咁將表面上嘅塵埃啦、其他嘢啦抹走曬，咁就咁佢表面上嘅水分亦都蒸發埋，咁就可以擺翻喺原處繼續用。咁但係碎炭咧就冇辦法啦，咁就一定要用一個筲箕嘅物件啦，裝咗倒曬落去，然之後用水或者花灑沖。就咁樣沖下佢就咁沖，因為冇可能逐粒抹啊嘛。係即係總之就碎炭嘅話咧就。喺個筲箕度，跟住就用啲清水即係去清洗佢，咁跟住之後由得佢自然咁樣封翻乾，咁就 OK 㗎啦。OK， 係啦，咁呢啲長嘅一嚿咁大型嘅碳咧，都係用啲布抹下佢，甚至乎攞啲水清洗佢就得㗎啦。係。有冇話用啲咩其他物嘅清潔液啊咁樣去洗佢嘅咧？有啲朋友就想問啦。避長炭就唔可以用一個清潔液去處理佢嘅，因為清潔劑裏面嘅化學物質咧，會將避長炭裏面嘅結構咧會破壞。咁破壞咗之後咧，佢嘅主要嘅嗰個除臭啦、吸濕功能咧會冇咗嘅，即係完全失去咗。完全失去功效嘅。咁依個亦都有好多嘅報告咧，指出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只係建議客人。定期清洗呢、這個避長炭就得噶啦。有冇話邊啲 size 咧？要話幾耐去清洗一次？幾耐清洗一次就視乎翻佢用緊嗰個環境嗰個情況啦。咁譬如有啲可能濕度高嘅、塵大嘅、味道比較濃嘅家居環境，咁我哋就會建議係3個月至半年就要清洗一次。我就建議啦，
你發現個地方開始聞到有味道，或者咦啲塵開始大粒嘅時候，你先處理。都仲可以，因為因應翻個環境。係啦，因為佢其實係喺你處理完之後，大概一日到你已經可以擺翻紙毯出嚟可以用翻。咁所以嗰個日子都時間都唔係耐。咁所以咧就我通常我就會係開始發覺，咦有異樣啦，有味道啦。咁出嚟嘅時候，我哋先至再處理佢都得。嗯，咁啲避場毯咧嘅功用咧，真係非常之多嘅。我今次嘅節目入面咧，我就見到阿梁生咧就帶咗一個啦，比較係真係枕頭嘅上嚟。其實呢一個嘅枕頭亦都係入面係避場毯去做嘅，係咪？係。咁係點樣嘅結構嘅咧？呢一個嗱，其實呢個枕頭咧本身咧就係、是用頭先上一集我哋睇過嘅窑裏面咪有啲碎炭嘅，嗰啲碎炭就會磨成一個細嘅粒狀，而做呢、這個枕頭出嚟。係，咁呢個枕頭嘅好處咧，其實最除咗佢本身有一個吸濕除臭情況係擺睡房都可以有呢個效果嘅。係，咁另外咧對身體健康嗰方面咧，因為佢本身有一個遠紅外線嘅功能，咁又可以增加呢個新陳代謝啦，增加血液循環啦。咁另外有一啲譬如可能女士嘅月經經期到嘅時候，佢哋會有陣痛嘅問題嘅時候咧，佢哋咧可以咧將呢個枕頭當做一個坐墊，或者放喺佢大髀嗰度，咁就舒緩佢哋嗰個血液循環嗰個經痛嘅情況，咁亦都可以咁用嘅。咁或者有時抽筋咧就可以愛佢用佢嚟晾腳。哦，咁就可以減輕嗰個痛楚。嗱，我就知道我摸到入面咧嗰個質地咧，我就感覺到好似咧係好碎嘅一啲，好似個豆袋咁樣。係，其實入面嘅碳嗰個形狀係點樣樣嘅咧？納米100，咁就唔會好幼嘅啫。但係因為如果你太過大粒嘅時候咧，你瞓覺就會揞住啊。咁同埋如果太細粒咧，佢個功能咧又做唔到。咁譬如我哋可能我哋都市人夜晚黑翻屋企沖涼，咁會可能會洗埋頭噶。係啊。咁有陣時未乾，我哋已經瞓咗。即係未乾得透嘅時候，我哋就瞓覺啦。咁依個枕頭咧就因為佢可以吸收咧，咁佢就會將嗰啲水分吸曬入去。咁我哋嘅頭即係中醫話嘅頭風咧，就會相對嚟減少。咁第二朝你起身頭痛嘅機會咧亦都減低。咁同埋佢有遠紅外線嘅時候，個肩周炎啦、鼻竇炎咧，亦都會舒緩嘅。咁譬如有陣時夜晚啲人瞓覺有啲鼻鼾啊，咁亦都會減低咗嘅嗰啲聲浪嘅。即係其實咧，我見到呢個枕頭咧，即係真係好多功效嘅，亦都甚至乎咧好多即係嗰個價值喺入邊啊。其實係用呢個嚟瞓覺嘅話，譬如話啊，我見到而家呢一個枕頭入邊有個膽啦，甚至乎呢一個簡單嘅一個包住佢嘅一個白色嘅一個袋，其實好似都唔係話睇落去啊美化家居好似都係爭啲喎。有啲朋友就話：，我買咗翻嚟嘅時候咧，可唔可以話喺外邊再加一個枕頭套？咁其實會唔會係失去咗佢嘅功效嘅咧？嗱，其實冇問題嘅。枕頭套係冇問題嘅，因為枕頭套本身係一啲薄身透氣嘅纖維。梭織嗰個針數係唔會太密嘅啫，咁所以咧對佢嗰個功能咧唔會影響得好大，反而咧如果你用一啲比較毛巾啊之類嗰啲嘅冚咗咧，就會爭少少啦。即係咧可能話淨係加一個普通嗰個枕頭套就已經 OK 啦。OK 嘅，即係上面咧就唔使再加咁多嘢啦，直接咁樣個枕頭套就可以攞嚟瞓覺。或者話其實呢個枕頭啦，咁我見到咧我哋嘅台上面啦，咁亦都有一個係呢一個我見到好似咧，好似一塊皮嘅嘢，其實呢個係乜嘢嚟㗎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床墊嚟嘅。哦，床墊嚟嘅。咁主要其實用就好簡單嘅啫，就咁鋪喺個床褥上面。咁佢個功能都係啦，可以將譬如有陣時男士又好，女士又好啦，有陣時瞓覺夏天好冬天好，佢都會有機會大汗嘅。或者有啲體味嘅，咁呢個碳嘅床墊咧就會將嗰啲體味啦，同埋嗰啲汗咧吸咗入去。咁你吸咗落有咩好處呢？就係你瞓完嗰啲床鋪之後，
它依然保持乾爽。咁你洗嗰個頻率咧，亦相對係細咗。咁你啲有陣時啲牀係啲牀單係好中意噶嘛，啲公仔啊嗰啲，咁你洗得多就會冇咗噶。咁但係佢洗少咗嘅時候，可以可以用得耐啲啦。第一，第二就係、一係乾爽，所以咧佢嗰個塵螨生長嘅機會亦都低咗。微菌亦都少啲。咁同埋咧就係佢嗰個遠紅外線咧可以幫助身體嗰、那個譬如啲肌肉痛症咧可以舒緩嘅。肌肉痛症係啦，譬如有啲類風濕嘅關節炎嗰啲發作嘅時候，可以有少少幫助嘅。嗱咁啊，聽到咧，即係梁生講咧，即係原來咧避塵炭咧，除咗話可以淨化空氣啊、吸濕啊，同埋呢個防臭之外咧，原來可以做枕頭啦，甚至乎可以攞嚟做床單嘅，即係好多功用咧都可以做得到啊！我哋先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咧繼續家庭樂安居。除菌防霉辟味，一支避墙炭净化家居冇困难。全港唯一避墙炭专门店炭资源。自70年代开始，香港每年都会诞生杰星，他们来自各行各业，他们工作表现优秀，而且肯回馈社会。杰星未必一定是亿万身家，亦都未必一定是成功名人。之所以因为是杰星，就是因为他们比别人付出更加多。一个请他们上来倾下偈，讲下自己，讲下社会，讲下点样青出于蓝的线路。青出于蓝，约定你。日日好生活，新势力主持每日送上精彩生活资讯，同你品尝各种口味，享受丰富美食。时尚服饰即时 show 俾你睇，潮流达人教你化靓妆、换新 look， 创意无限。发挥你的艺术细胞，仲有艺人上嚟倾下偈。潮流嘢、热门嘢，以前玩唔少啦。嗱，等我哋嘅四哥带你哋睇清楚，游下香港啦。开心心买靓嘢，仲同嘉宾倾下偈，带你享受一下。四哥带你四围游，你仲唔跟住嚟？全新电视频道 A Plus 优质生活台，优质节目带你了解生活，享受理想生活，健康饮食、高消费娱乐、金融财经、时尚潮流、品味消闲。衣食住行、吃喝玩乐应有尽有，仲有玄学宗教、宠物护理、名人专访，启发你的思维，扩阔你的视野。一个真正享受优质生活的频道，由 A Plus 开创。继续翻翻嚟家庭乐安居，我是节目主持人胡逸轩。咁今次嘅节目入边咧，继续请嚟咧就系避尘炭专家梁先生同我哋倾下偈噶。梁先生你好啊！嗱，咁上一节咧就讲咗话好多原来避尘炭可以做到好多嘅产品出嚟，甚至乎咧即系床上嘅用品都可以做到出嚟啦。咁或者好多朋友咧都会有一个疑难嘅，就系话咧可能话着鞋咧有少少脚臭味。其实避尘炭又可唔可以做到嗰个除臭味嗰个效果嘅咧？嗱，避塵炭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嘅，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咁最主要就將譬如呢啲依類型嘅避塵炭做嘅鞋塞，咁一塞落只鞋度，咁就擺去1萬度，咁就 OK 噶啦。咁呢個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就係嗰個避塵炭嘅鞋塞啦。即係呢一個鞋塞嘅話咧，就係喺屋企即係唔著鞋嘅時候用嘅。係啦，係啦，即係喺屋企嘅時候除咗對鞋，係跟住就即係喺屋企乾爽嘅時候就擺佢入去。係啦，塞入只鞋裏面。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譬如有時有啲女士咧會有啲長靴。咁長靴嚟講，佢哋嘅一個比較困擾嘅問題。咁呢只鞋塞咧就可能會未必處理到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咧直接將一支嘅避塵炭直接擺入只鞋裏邊。
但是會不會話整到污糟呢？如果整到污，怕它會整到污糟的話，其實很簡單，可以放入譬如放入一些沙袋裡面，放入去就不會整到鞋的了，就不會有問題。還有就是這個圓條的木炭呢，那個供吸濕除臭的效果呢會比鞋室呢強很多倍添的，可能半萬就已經就是 OK 的了，搞定 了, 了、啊、即其實這個的剔除呢個氣味嘅一個功效咧，其實係每一晚要做啊，定係話會持續有效果嘅咧，定係點樣？嗱，其實就最好持續做，因為隻鞋唔係一日會冇味噶嘛。係，即基本上都係咧，要每晚嘅時候咧，即總之翻到屋企嘅時候咧，都要啊擺一嚿鼻腸帶入去，令到佢你啲味咧可以完全係剔走咗啦。咁樣即係就會唔會係有冇啲咩？keep 住幾耐嘅咧，要話 keep 住做幾耐嘅時間先話可以話叫做算係淨化咗一段時間咁樣。其實鞋咧就係一個死症嚟嘅，因為佢嗰啲化學物質咧係不停每日都會發放嘅，所以其實應該係每日都擺，著完之後就將嗰隻鞋擺一支皮油頭去。咁如果係有陣時香港環境可能冇可能一隻鞋一支嘅，咁就可能話擺一公半公斤至一公斤到嘅鼻腸炭啦，擺入個鞋櫃裏面，去減輕呢個味道，即係令到佢哋全部鞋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係啦，即係或者咧，可能話如果你話撇味嘅話，咁樣去做嘅話，使唔使話呢啲攞嚟撇鞋臭味嘅鼻腸炭，會唔會話有冇啲特別嘅時間要清洗嘅咧？其實呢個都係冇嘅，都係我頭先講過就係話，可以你聞到味開始濃烈嘅時候，你就攞去洗啦。都係時間問題啦。係啦，因為我都講啦，都市人唔會記住幾時到幾時去洗嘢㗎。咁係因為咧，大家都比較忙碌一啲啊，即係翻到屋企咧都係諗住嘆下、嘆口下咁樣。嗱，或者咧咁啊，除咗呢個除鞋臭嘅，譬如話鼻腸炭之外咧，我見到咧嗱，而家另外呢度咧有兩隻啦，即係其實原來鼻腸炭都仲可以防呢個電磁波嘅喎。其實點解嘅咧？嗱，鼻腸炭點樣其實話佢防電磁波咧？倒不如話佢係一個叫電磁波嘅引流好過。引流、因為防係直頭係你將嗰個電磁波 cut 咗，但係其實佢做嗰個應該就唔係叫 cut， 即係阻隔電磁波，佢應該係引流咗電磁波向咗個第二個方向走。因為鼻腸炭本身的導電性能好嘅，點解會導電性能好呢？就是佢喺提煉過程裏面，佢將呢個樹木本身所原本所吸收到嘅礦物質咧，精煉咗喺呢支炭裏面。咁精煉咗喺裏面嘅情況之下，如果你將呢種類型嘅碳，金屬性重嘅碳擺喺你自己嘅附近或者電器嘅附近，咁當電器發放呢個電磁波嘅時候，咁電磁波一定係向金屬性重嘅物件流向先嘅。咁相對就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吸收嘅電磁波亦都會減少咗。即係話喺台上面咧，呢兩隻款呢兩隻即係唔同款式嘅啦，會唔會話邊隻有分話係專吸電磁波，定係話其實都係一樣嘅咧？日本嗰邊建議咧，其實佢哋就話依隻幼身嘅就會俾佢哋會主要愛放電磁波多啲，因為佢哋個構造比較幼身，似電線嗰個結構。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咁佢個相對地嗰個接觸面咧亦都多啲嘅，咁所以佢哋就會愛嚟擺電磁波，同埋金屬性係都係重啲嘅，即係但係佢如果咁樣去引流翻去嘅時候，即係譬如話，其實電磁波即係等於我哋平時打電話啦，即係可能話傾得多電話，啲人就話會即係影響我哋腦部啦，其實就話佢將嗰啲電磁波就係直頭擺咗屋企嘅時候，佢就將嗰啲就引過去，就係其實就當係其實就簡單啲嚟講，好似一條天線或者可能啲避雷針咁樣，就將嗰啲嘢就引咗過去，即係務求令到嗰個人個健康嗰個效果係咪？係啦，咁嗱，除咗呢一個咧，就係比較係吸，即係話可能吸電磁波，即係引流咁樣呢。這個咧，譬如話呢一個粗啲嘅呢個嗰個功效又係點樣樣咧？嗱，呢個咧就會比較木質重身啲嘅。咁木質重身啲嘅咧，我哋就會主要係擺家居環境，我嚟做吸濕
嗰個效果，吸濕除同埋除味嗰個效果。咁所以佢哋會有少少分別，就係嗰個除咗嗰個結構啦，同埋個面啦，咁佢廠方面咧會話翻俾我哋聽，邊只係嗰啲用途喺邊度，功效喺邊度嘅。譬如話呢一個就係攞嚟即係做吸濕啊、除味咁樣嘅。係 OK。咁或者我見到話除咗呢兩隻之外啦，我就見到咧，即係我哋青黃噶啦呢一支啦，咁大支嘅，即係呢一隻嘅避塵炭，其實呢一隻會唔會話包含咗所有功用，定係話有又有特別啲效果嘅咧？呢只咧其實係特別選定的一些木材和生產過程去做的。因為現在譬如我們現在看到這個長度已經是其實是那棵樹木的精煉之後剩下三分一。哦，精煉之後的三分一。是啊，剩下來的，這些是看到的。所以這些樹這隻生產的數量是很少的，還有師傅各方面都廠方面啊，很多時候環保團體都不是很建議我們去生產，因為他們要用一隻指明一定要用三四十年的樹啊，還有一特定的木材才可以做，所以他們現在同埋佢嗰個消耗都幾高，咁同埋練嘅過程裏面都比一般避塵炭耐，呢隻好似要成兩個月㗎。哦，呢一隻要嘅製作過程都要成兩個月咁。因為如果燒唔透嘅話咧，裏邊個木質仲遺留喺度嘅時候，嗰、那個功效咧就做唔到㗎啦。同埋佢裏邊會擺到咁上下，吸咗叫做啲濕氣嘅時候，佢哋會發毛嘅自己。所以他們這隻就會產量很低，但是功效呢也都會最好，因為生長三四十年在 樹林裡面，它吸收的金屬物質啦，還有它的生長過程啦、精煉過程啦，它都會是最好的一隻的，所以它會可以有這個阻隔電磁波的引流，和這個吸濕除除的全功能做完。我又見到今天除了這些避塵炭之外，亦都有我見到這裡有一支呢是避塵炭的沐浴露，是吧？是，其實那個效果又是在哪裡呢？這個避塵炭沐浴露其實它有特定指定的避塵炭做的，就是什麼呢？就是它一定要用2000目的納米2000目的分子的避塵炭才做得，因為為什麼要磨到這麼細這麼碎呢？就是說如果你太大粒的避塵炭去在身上磨的時候，它有機會將身體皮膚呢磨損，因為避塵炭很硬的本身，咁變咗如果你咁樣日日都用的情況之下咧，你個皮膚反而可能會有反效果出現啦，咁如果做到咁細嘅時候咧，佢會將身體裏面嘅油脂粒啦、黑頭啦，同埋一啲油分啦，同埋好經常出現噶啦，有好多人都會有噶啦體味，咁佢一次過帶走佢。咁同埋呢，就因為佢有碳成分，所以佢可以做到一個類似一個磨砂嘅效果。咁你身體上面做磨砂冇可能日日都做㗎嘛。咁佢就可以做到呢樣啦。因為佢咁有勢，係唔驚話天天都用冇問題。貪靚嘅朋友呢就特別鍾意啦呢一啲。但係啦，好多朋友呢，譬如話都已經有用避塵炭嘅朋友啦。最關鍵嘅問題就係話點樣保養嗰啲炭，其實呢一個問題大家都好想知道㗎啦。係嗱，避塵炭保養呢其實好簡單嘅啫，最主要我就主要分兩類嘅啫。普通擺家居用嘅，咁同埋一個主食用嘅避塵炭。咁我講咗主食用嘅先啦，因為呢個食落肚比較關鍵啲。咁主食用嘅，咁一般嚟講我就建議兩個星期就將支避塵炭翻煲去20分鐘。翻煲吓。咁然之后再先可以再用翻。咁如果话可能有啲客人爱嚟煮饭嘅，佢会有少少米粒喺度黐咗支避塵炭度嘅，咁就搵个刷刷一刷先。擦乾淨先而再煲。咁嗰支避塵炭呢就会更加清洁。咁同埋
佢哋會用得更加耐。咁聽到阿梁生咁樣講嘅時候，仲有啲咩補充呢？同埋呢個譬如家居普通用嘅啦，咁就會係大約係半年啦至一年到。咁如果係圓條嘅，就攞翻出嚟用濕布抹一抹，咁抹走面上面嘅塵啦，同埋其他嘅物質，咁就可以用噶啦。咁如果係水炭嘅話，都係講過啦，花灑沖。咁沖乾咗，大概一日到，咁就可以用翻。嗱，咁啊，相信咧，咁啊，聽到阿梁生講咗咁多咧，就是、關於避長炭嘅一啲知識啦，甚至乎咧喺家居上面咧點樣運用到啦。咁相信大家咧今次嘅節目入邊咧就學到好多嘢啦。嗱，今次嘅家庭樂安居嘅節目時間又夠啦，我哋下次咧再同大家傾過啊，拜拜。如果觀眾對今集節目內容有任何查詢，歡迎瀏覽以下網址。www.ysocharcoal.com